好啊！歡迎大家咧，又翻嚟我哋每個禮拜一集嘅原汁原味啊，都仲係有仲文同埋阿 Kelvin 師傅啦。咁大家好。今日係啊，今日咧我哋又想講下啲啱啱即係算比較即係算係熱話啦，亦都係想希望即係呢個世界上咧就冇咁多變態嘅人嘅，即係大家都有聽過最近咧大陸咧揭陽即係廣東揭陽呢個咧有即係有個母犬叫做旺旺咧，就俾幾個小學生咧就虐殺咗，即係行為係極之兇殘嘅，即係絕對諗唔到係一啲小學生會做得出嚟嘅嘢。咁其實好多人都成日問，喂，其實咧我做咁多壞事咧，會唔會有報應啊？咁即係好多人都認為，唉，其實咧做人就冇報應嘅，亦都唔會有問題嘅。咁但係今日咧，我哋就想攞一啲即係叫做以前嘅命例，即係話俾你聽，其實咧好多人咧係有得選擇咧，就唔做壞事，亦都好多時候咧可以控制到自己咧，令即係個人生咧就冇咁淒涼嘅。即係其實我哋都可以好坦白講，其實好多時候咧，即係絕對唔係冇報應，而個報應咧未嚟到嘅啫。所以咧今日咧，我哋請阿 Kelvin 師傅同我哋首先用八字咧分析一下，究竟有報應嘅八字係點樣睇？揾阿 Kelvin 嚟幫我哋分析下先。嗯，好。咁我哋係啦，咁我哋暫時係啦，咁我哋就係啦，一陣間再講下即係旺旺事件嗰個問題啦。咁我哋先要講翻八字先係啦。咁我哋呢個八字其實咧就可能有啲朋友聽過啦。咁如果學八字嘅朋友就知有本書就叫做《滴天髓精義》係啦。咁《滴天髓精義》咧，咁即係呢本書大概250年前到寫啦。咁就係即係佢將原文劉伯溫滴天髓就加咗好多例落去啦。係啦，咁佢咧就有一頁咧，即係如果以叫做線裝書嘅版本嚟講，就第372頁就講一啲叫做性情嘅嘢嘅，或者會唔會係即係個人嘅人格啊，咁嗰啲嘢嘅。咁啊呢個例咧就得意嘅。嗱，呢個例有啲嘢冇講嘅，咁但係即係喺呢個八字度，如果認識八字嘅朋友就會見到啦。咁我哋就所以今日開始即係當係有少少，有啲學理嘅嘢啦，係深入少少去講啦。咁呢個八字就係癸未年、癸亥月、壬子日、戊申時。咁我哋見到啊，其實咧喺呢個八字裏邊，壬水見到亥咧就叫有啲叫見六格啦，或者個六係喺月令啦。咁另外係嘛，天干地支咁都係子水咁同埋癸水，咁即係陽刃出鞘啦。再加埋喂壬水見身喎，咁啊真係差唔多8成嘅六啦。咁所以呢個壬水係非常之旺嘅。係啦，一個咁旺嘅壬水，咁理論上咧，咁啊，如果有啲八字，即係古法八字底嘅朋友啦，嗱，即係如果你話純粹嗰啲可能係有少少工聯會嗰啲咁啊，喂，係咪都話身旺咁啊，用食傷財財官殺咁啊，咁佢哋就會喺眼中就永遠都係六個用神。咁但係如果係正式古法八字嚟講咧，咁啊壬水咧咁旺咧，其實最靚就用甲木嘅，係啦，用唔到甲木，用晒其實都已經好大問題㗎啦。咁嗱，一陣間講自己用煞咩問題，我用咗甲木先。咁呢個八字咯，喂，有冇甲木㗎？咁其實有甲木㗎喎。咁啊，個甲木喺邊度咧？就月令第二格。咁但係用唔用到㗎呢個位？咁呢其實好簡單啦。可能有啲朋友知道咧，即係八字有呢個係四長生啦。咁其實亥咧就係木嘅長生。咁亥係木嘅長生嘅話咧，喂，冬天喎，冇條口，唔係有未土條喉，唔係暖土條喉。咁再加埋咯，亥得未會咧，其實就會有一個叫己土運任嘅情況，即係唔係用官星去制比啊，反而係用土溝水，而令到係嘛變咗水溝泥，變咗一堆嘅泥漿咧，就能夠培木之根。咁加埋有丁火暖咗個情況咧，咁其實咧就可以即係令到亥裏邊嘅甲同月會走到出嚟嘅，因為亥咧係甲同月嘅長生嚟嘅，咁係木嘅長生嚟嘅。咁有木嘅長生走出嚟嘅話，咁其實就可以用到月令，咁啊，咦，即係水旺喎，用甲木咁啊，叫做真神得用啦。再加埋，咦，但係行運好似唔係幾靚喎，同埋原局，因為有庚金搞佢。咁但係呢個八字咧係靚係靚在咧，因為你係亥得未會有甲有月咧，咁啊月就等於卯，卯等於月，咁所以天干係咪有戊月貴啊？係啦，咁有神喎，遇龍則化咧，就會容易有戊癸化火情況出現，咁即係。用到甲木忌庚金，但係會有火，咁即係有病有藥。咁行金運嘅時候，我20年當然會係，即係佢叫做廿零歲、30歲係嘛，身有庚申，咁啊會係即係壓制住你用神啦，或者係叫做病弱
病弱原理或者病弱說嘅角度嚟講，就叫做金多係嘛，火少，咁啊變咗可能係即係讀書嗰方面就可能辛苦啲係嘛，都可能係功名爭登啦嚇，係啦，即係搞極都搞唔到，攞唔到個舉人翻嚟，咁啊可能讀得好辛苦啦。係啦，咁但係去到後邊己未運開始咧，咁係咪開始行到火地啊？係啦，咁因為原局已經有病有藥啊嘛，再行到火地，咁所以咧就後邊其實就會做一個有成就、有貢獻嘅人，咁亦都係一個學識嘅人啦。係因為你壬水用甲木嘅話，甲木咧就係食神，咁亦都係文星嚟嘅，咁所以就會讀書叻嘅，咁啊，所以一個係嘛一個好人喎，可以咁睇。咁但係如果呢個人係啦，我話八字有得選擇嘅，佢唔用甲木，佢用咩咧？喂，佢用煞喎，用戊土喎，咁用戊土會點啊？咁啊用戊土嘅話，你當係好似即係一啲香港嘅情況，話譬如話，喂，如果佢突然間係水位暴漲啊，咁如果你係將河道收窄，而唔係話將啲水去疏導去其他地方啦，用甲就叫疏導啊，係啦，即係泄咗出去啊嘛。但如果你用戊土嘅話會點啊？用戊土嘅話咧，就會喂將個堤壩整高佢，或者個堤壩倒啲泥落去係嘛，塞咗個河道去，咁啊會令到水性更加狂妄啊，係啦。咁啊逆其水性嘅話咧，自然啲水咧會即人性咧，其實就係講八字就係點睇咧？喂，個水咁旺係嘛？如果一個人嘅話，咁係即係咪好囂張跋扈、是非顛倒係嘛？咁你啲水咁旺，其實唔會有任何嘅潤澤之功嘅，佢只係咪？好似人嚟講，係一個好狂妄嘅人咯，即係叫作事不端啦。如果喺古文裏邊咁講係啦。嗯，咁喺啲咁嘅情況底下，咁佢細個咁啊，當然都係會有啲問題嘅。嗱，咁啊根據翻個古文啦，因為呢個人咧就唔用甲木，佢用煞。用煞嘅話咧，喺壬戌運咧，佢就會係父母都死咗。咁點睇父母死咗啊？咁因為咁睇嘅，首先啊，佢個水咁旺，咁啊仲要地支有個申，咁只要行到即係壬戌運見到丙年係嘛，就計善篇丙寅辛未逢陽水，咁啊基本上阿丙火死得㗎啦，咁啊所以係嘛，即係會出現咗，咦嗰個陽財啦係嘛，父親啦係嘛，咁啊會出現一啲問題。咁啊辛金係阿媽喎，咁啊辛金阿媽嘅話，因為咧佢行即係始終係有戌未迎出丁火嘅情況出現啦，咁啊戌未迎出丁火。咁亦都會係克制呢個辛金啦，咁啊，所以阿媽亦都會容易有問題嘅。咁再加埋土咁旺係嘛，咁亦都會係令到啲水更加狂妄，咁即係細個根本係叫冇管束嘅情況底下就非常之差啦。咁就唔，所以唔係話用土行土運一定好嘅喎，你要睇翻佢會唔會變咗啲你唔理想嘅情況喎，係嘛？因為你戌未迎出丁火，丁刃化木咧，咁其實喺呢個情況，因為你用煞噶嘛，化到木出嚟都唔係好嘅。都唔係一件好事。咁當然啦，去到後邊辛酉庚申啊，即係有啲朋友話：喂，唔係喎，如果行辛酉庚申，佢冇事嘅，係啦，即係叫做無，即係佢又無賴又辟邪之行啊，即係做埋啲古靈精怪唔正道嘅嘢咧。但係都係冇事喎，係嘛？冇人收佢喎，冇天收佢喎。咁啊，因為辛酉庚申咧，咁你可以咁諗啦。喂，原局用土就忌木噶嘛，原本你用木咧就係你嘅用神，但係而家你唔用木啊，你用土，咁啊用土呢個角度去諗咧，就直情係木係咪一定係會制土噶嘛？咁你喺呢個情況底下，你就要揾金去幫手，而喺呢個運裏邊呢20年就係金最旺嘅時間，咁自然就會用金去制木，咁係嘛？咁啊叫做雖然係咪啊，即係做埋啲乞人憎嘅嘢，但係最後尾就因為你行到運，咁啊叫做暫時冇事，係嘛？個天未收你，辛酉庚申就冇事。第一入己未咧，入到己未就大家可以理解到啦。喂，當你係用戊土嘅情況底下，咁係咪忌木啊？咁但係亥未係咪之前頭先講啦，就叫己土運任培木之間會令到木非常之旺。咁去到大運己未係咪亦都繼續己土運任啊？會令到呢件事再次發生嗱。原局係有，再見大運有就係應期，咁所以呢段時間啲木非常之旺盛，咁啊木非常之旺盛，咁佢好頭痛啦。咁啊咪會不斷，咦佢嗱個印星其實咩咧？就叫有庇蔭啊嘛，用印星去解決佢嘅問題啊嘛，用印星做藥神，咁即係可能有人照啦，係啦，即係譬如有人譴責佢，係啦，或者係擺啲 banner 出嚟。
係啦，咁咪會有人去保護佢嘅，係嘛？用一切公權力去令到佢呢件事係嘛？佢冇受到呢個譴責或者制裁，係啦。咁但係我係去到幾味喎，個木咁旺咁啊！你更加要用個金去劈啲木，咁用更加多金去劈木咧，其實你會有個意境啦。因為地支咧亥得未會，自然會有甲乙走出嚟。有甲乙走出嚟嘅話咧，你用庚金即係身中嘅庚金去劈呢一個走出嚟嘅甲木，然後引未中嘅丁火，咁即係叫庚金劈甲引丁火。所以唔係話一定庚金劈甲引丁火係喂一見到就最高格局嘅，你要見你用定唔用係啦，就唔係話喂即係做法圓約話庚金劈甲引丁火好，咁你就個八字庚金劈甲引丁火。即係如果你即係要咁當然好啦，咁但係好似而家呢個情況咯，庚金劈甲引未中丁火咧，咁你喺丙寅年咧，咁啊未中丁火，咁啊丁火會做咩啊？咁啊丁火又丁壬化木啦，因為有神啊嘛，因為有亥中嘅月木走埋出嚟，咁啊自然就有戊月癸有神，咁啊再加埋咯，咁啊丁壬化木係嘛？咁跟住丁壬化甲木，甲木會做咩啊？因為有神咧，就好容易化落去嘅。甲己就化戊土，戊癸就化丙火。咁你天干同地支咧，就全盤化作火象，因為最後尾咧，你咁樣去，即係好似連鎖式反應或者叫 chain reaction 啦，你冚落去咧，冚到最後尾咧，成個八字都係火嘅。咁有啲朋友可能記得咧，我哋之前係講呢個天機試驗場啊，高眉英嗰個登山家，佢就係成個八字化晒土，就死於山難咁，喺山上面跌死啊！即係喺喜馬拉雅山登頂之後出意外嘅。咁啊有一個八字就係有個朋友就係喺南丫島去玩浮板，而成個八字化為水象，咁所以咧就食神入水死於水咁樣啦。咁今次呢個八字就係去到己未運丙寅年咧，就成個八字會化成火象。咁所以佢結果咧就係咩咧？一家五口叫做被燒死嘅，喺呢個例係咁啊，所以喺八字上邊嚟講就唔係話喂，即係叫做喂做得壞事多冇報應咁啊，喂佢而家係反其道而行，唔用甲木，佢夾硬用戊土，咁但係如果去到一啲係咪好旺木嘅情況底下，你要更加加強你個印星去搞啲木咧，就好容易會搞出事噶啦。咁我哋照咁講啦，咁啊即係咦個木咁旺，而係最後尾因為木多而俾天收啊！喂，木係咩啊？木係可以係俾雷劈噶係嘛？震為雷係嘛？巽為風咁啊，即係可以啲風暴喎。咁所以即係如果姓鐘嗰幾個僆仔係嘛？即係如果你話喂小朋友咧，他只是個孩子，咁我就想問翻，如果以大陸角度嚟講，年齡乜係借口嚟嘅咩？如果佢唔係做虐殺動物，佢係做反對國家政權嘅，你覺得佢去做年齡可以做一個借口咩？仲可以走出嚟睇戲咩？係嘛？所以有啲嘢唔好，即係大家知咩事啦，係咪先？即係唔使畫公仔畫出腸。咁但係呢啲咁嘅印星包庇係嘛？即係唔包庇得幾耐係嘛？我又唔相信你係成世都唔離開揭陽係嘛？即係而家咁多人對你好有興趣啦，係咪先？所以訪問下你啦，係咪先？係啦，所以你唔好諗住咁開心。個天一定會收你，就算未收，今次個風打到嚟，你冇事都係你好彩，係啦，就唔係話你呢世人成世人都唔會行衰運嘅，即係好似呢個八字咁，你總會喂你有印星庇護你係嘛，做你藥神去令到啲甲懟唔到你個用神，但係總有一啲時間咧，你行緊衰運係嘛，再加流年唔好，咁好似呢個咁嘅結果咪，雖然做係嘛顛倒是非，作事不端，肆無忌憚。三五成群咁，但係最後尾嗱，佢點三五成群咧？咁你諗下，你係壬水，喂，但係佢其他係咪都係啲壬壬子子嗰啲啊？係咪都係佢嘅朋黨啊？係咪都係三五成群？所以佢呢個人咧，一定唔會一個人行動，一定係一堆人共同行動嘅，去做一啲嘢出嚟嘅，係啦，做一啲唔正常嘅嘢出嚟嘅，係啦。咁如果話好好地去讀書，做一個好嘅人，係嘛？讀20年辛苦啲，之後都有成就。但係唔做一啲正常嘅嘢係嘛？做一啲即係燒貓燒狗啊、虐殺動物，即係純粹係以攞人哋嘅生命為玩樂嘅，做一啲咁卑鄙嘅事咧，就一定會有報應嘅。係啦，咁我交翻俾阿文師傅先。好嘅，喂，咁啊 OK 啊，咁啊多謝阿 Kelvin 師傅啦。咁而家咧，咁啊即係
同你哋講翻啦，用呢個紫微斗數睇睇先。誒，咁啊彈翻嗰個熒幕出嚟得唔得啊？睇下先。睇下點樣彈翻出嚟先。係啊，咁其實咧，通常哦我哋睇紫微斗數都係啦。咁其實你會唔會睇到個人係一生好多劫難啊，好多有問題咧？咁通常都會睇到嘅。尤其是咧，我哋睇翻佢嘅三合。咁你見到其實呢個盤咧，如果可能細啲，可唔可以睇下？可以再撳多次出嚟，因為我見到畫面好似縮細咗，係嘛？我係嘛？唔到大畫面，你個盤係啦。得唔 OK 啦，得啊？咁樣可以唔該。可以可以啊，OK 唔該。好咁嘅。咁你睇翻啦。咁命宮其實呢個盤咧，嗱你見到一開始咧，命宮貪狼係化忌嘅，咁又有地空同埋地劫入三合嘅。咁通常呢啲盤咧，有啲時間係磨難啦。咁大白咧，我哋會講啊，如果佢入咗主命嘅命宮咧，咁通常地空咧就嗰個人咧可能行事比較怪張嘅，因為一行事怪張，即係話嗰個人咧佢唔係太過正常正經嘅。咁但係白咧，因為其實原則上貪狼本身係如果化忌咧，就個人已經係怪㗎啦。咁但係遇到地空咧，其實有少少機會咧，你可以習正嘅，即係主要你個人咧，就我哋成日講空亡呢啲星咧，好多時候咧會同出家或者其他嘢染上關係。點解咧？因為其實嗰啲人咧係好需要一啲叫做外界，即係例如一啲叫做出家啊，做一啲唔同嘅嘢，去唔好去搶奪呢個世界嘅嘢咧，去令到佢自己冇咁差嘅。因為其實原則上咧，嗰啲人咧，尤其是由貪狼化忌喺呢個咁樣嘅月卯呢個位，月卯係化水啊，呢個水香嚟啊嘛，咁啊真係水咧好犀利嘅，呢個忌星係非常勁嘅。咁再加埋咧，佢本身需要習正嘅時候，佢冇去習正咧，或者需要去做一啲善事，或者做一啲叫做冇咁兇殘嘅，即係唔好話兇殘啦，即係冇咁需要你去做一啲叫做我哋叫咩啊？即係做嗰啲偷呃拐騙啊嗰啲行為。即係如果你去做埋呢啲咧，咁基本上你會發現咧，呢個忌係非常勁嘅。即係 even 係即係貪狼，其實遇到地空都算 OK 咁，但係遇到地空你制唔住佢咧，即係你唔理佢咧，咁啊好多劫難我哋會講嘅，因為地空係劫出啊嘛，即係講話好多劫咧自己去造成嘅。所以喺命宮裏邊啦，我哋咁睇啦。好，官祿我哋廉貞七煞，咁廉貞七煞通常我哋都有個計嘅，即係廉貞七煞路上埋屍。咁點解咧？因為通常嗰啲人咧就中意鋌而走險嘅，尤其廉貞係之前我哋講過好多集啦，即係廉貞係嗰啲叫做比較奸臣啊，即係如果用呢個透派嘅邏輯，呢個係一個奸臣嚟嘅大貪官。咁七煞咧就係一個非常之肅殺嘅星嚟嘅，係軍中元帥啦，亦都係冇情講嘅。咁嗱，一來咧你係奸計盡出，然之後咧仲要殺戮成性嘅。咁呢啲通常就我哋講下以前啲土匪啊，嗰啲叫做即係總之係做啲冇人性嘅事啦。咁嘅人咧，咁如果官祿有咧，咁基本上呢個唔會係特別靚嘅。咁當然啦，你現代嘅你可以即係叫做習正啊，或者有好多情況下，咁你可能可以做到好多嘢，例如做標師咁都係啊，係咪先？你都要奸詐狡猾噶嘛，即係然之後即係你即係所以呢啲盤。尤其是呢啲盤咧，去到咁樣嘅局勢咧，嗱，真係講咗官祿先啦。咁但係去到呢啲局勢，如果你去做嗰份工，你都走去做第一件事諗，喂，不如唔好搞啦，我哋上山搞個山寨打劫人啦。咁即係就你都冇辦法啦，係咪先？即係你自己揀嘅。咁所以其實基本上，如果你遇到呢啲廉貞七煞嘅，喂，你好多情況可以選擇嘅。咁但係白咧，咁啊佢就選擇咗其他嘢啦。咁仲有啊，地劫我哋成日講嘅劫入嘅意思，即係喺官祿宮裏邊咧，佢做嘢唔係好順利嘅。咁經常咧有好多劫難飛入嚟，咁飛入嚟嘅時候咧，咁佢再加埋佢呢啲咁嘅呢啲組合咧，本來已經係肅殺星，再加埋啲壞星嘅，即係惡曜嚟嘅，全部都咁啊，再加多個地劫，咁啊，通常最好嘅結果咧就係呢啲係冇下場啦，或者係冇任何嘅。即係叫做我哋殺戮兇亡係冇威力係最好啦，咁但係白啊，佢應該唔係咁選擇啦。咁最後結果咧，咁啊呢啲咁嘅情況，咁啊即係令到自己係好大問題啦。好，財帛
財帛喎，咁我見到武曲同埋破軍啊嘛，咁其實破軍化祿咧喺財帛宮咧，算喺冇好，即係其實原則上咧破軍咧唔係一粒好嘅星，因為佢係耗星嚟，尤其是耗星入呢個財帛宮咧，我哋成日講嘅，即係通常係叫做路上行黑嘅，咁但係帛咧，因為佢係化祿啊嘛，咁化祿其實原則上就冇乜事嘅，咁係揾錢。揾到錢嘅，咁但係因為同埋加埋有武曲啊嘛，咁武曲加埋呢啲星喺度咧，咁啊其實揾到錢，但係會使得好緊要嘅，即係頭先講嘅豪氣啊，中意玩一啲好多嘢大開大合使嘅，即係你揾得嚟就使得去嘅，尤其是破軍化祿，即係有無盡嘅錢啦，咁即係通常嗱，你如果就咁聽呢啲盤嘅，咁啊喂，做人奇怪嘅，中意即係唔肯習正嘅。即係唔肯放生自己嘅嗰啲嘢，因為呢啲通常呢啲空亡入三合唔係因為你要灰到要出家，而係咧，如果你嗰段時間唔出家咧，可能你做咗好多唔同嘅古怪嘢。咁即係帛咧，咁佢就冇選擇啦。咁啊，即係最終結果就係要玩其他嘢啦。咁啊，喂，貪狼化忌咁樣，即係好似命宮咁貪狼化忌嘅。翻轉頭再講翻呢個，就係話喂，可能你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啊，出去不斷咁去做應酬啊，做好多嘢。即係絕對唔會富貴，因為其實呢個即係絕對唔會係貴氣或者正經啊，因為好多時候咧水化，即係頭先講嘅月卯水，咁水香再加忌，本身貪狼星裏邊都有水噶嘛，咁其實你係徹底將嗰個貪狼嗰個瘋狂咧就引晒出嚟嘅，咁係啦，咁啊你唔肯去放生自己嘅，即係或者做多啲善事，或者做多啲唔肯去謀，即係淨係牟利。而唔做非牟利嘅，咁啊，即係呢個盤就好大鑊啦。咁好啦，咁跟翻咯，咁去到呢個再去，我哋向前推啦。咁去到大概係40幾歲，即係大概18，即係呢個丙寅年啦。咁去到丙寅年發生咩事咧？嗱，首先第一件事先，呢個大限，我哋睇大限命啦。喂，地空地劫入呢個三合嘅。咁通常咧，我哋睇。最大威力嘅當然係本命啦，咁但係帛咧，如果你再去大限見到咧，咁基本上咧嗰年差少少咧，咁你都好大鑊嘅。咁啊，你就咁睇翻呢一年啦，咁一年嘅正月，咁你見到佢飛星，咁入命宮係喂太陰化科化忌嘅，咁喺自呢個兄弟宮啦，咁啊都係可能有啲兄弟問題啊，或者係情況啦，咁再加埋。嘅先，然之後啦，你再睇翻佢嘅命流年啦，即係人年啊嘛。咁你發現咧，其實呢個盤咧，嗱，其實最大嘅問題呢個盤咧係因為即係水太多啦，已經係太陰化科再化忌嘅。咁基本上咧，呢個位置咧係非常之唔 OK 嘅。係啊，如果你就咁睇嘅話，當然啦，甲人啦就好少少啦。咁啊，即係好多諗法啦喺呢個年份，因為天機化權，再加埋喺甲人啊嘛。咁啊水即係呢個水宮咧，亦都係好多時候新到呢個天機啦。咁啊喺呢個年代呢一年咧，可能有好多諗法啦。咁啊諗咗啲唔知乜嘢出嚟啦。好啦，咁啊小限啦。咁小限你就見到啦。喂，其實喺三合裏邊呢個財宮呢個位咧係陷星嘅，就唔靚嘅。太陽喺呢個位都陷星嘅。咁所以你見到咧，你呢三合裏邊咧，除咗即係命宮本身呢個小限命冇主星啊嘛，再加埋你會見到呢啲咁嘅呢啲劫煞啊、孤神號，即係呢啲咧，咁基本上你唔會斷佢係幾多啦。咁啊，就算借咗對面翻嚟喎，咁亦都唔係一個好位啦。咁首先第一件事先，因為你嗰個用緊，你呢個係今年嘅主星係木嚟啊嘛，咁但係對面係庚申嚟噶嘛。咁基本上你入咗去咁啊，哦，再見啦，咁即係佢個小限命，原則上你唔可以當佢係非常之旺嘅，即係嗰兩粒主星都唔係特別勁嘅。咁所以再加埋咧，喂，三合裏邊三粒都係陷星嘅時候咧，咁你咪特別差咯嗰個年。咁嗰年特別差嘅，再加埋咧呢個大限裏邊，我哋見到空劫入三合嘅，咁你咪即係見到個劫難大概喺邊一年嚟咯。咁當然啦，咁我覺得好多時候咧，即係唔係我迷信又好咩都好，因為好多時候信命理或者去我哋研究命理嘅時候咧，你會睇到其實好多時候你去選擇嘅人生咧，都係有得揀嘅。即係你揀自己可能你要落得清閒，或者出家，或者係做好多嘢去幫人嘅。咁
即係呢啲星咧就唔會同你玩清算嘅，因為通常我哋地空地劫咧好多時候你見到我啲師傅都好啦，我哋講嗰啲叫清算星，點為之清算咧？即係好似我哋平時睇人哋佛教嗰啲業力咁啊，即係你做好多壞事，咁最終嘅結果咧就係呢兩粒星咧就會俾劫你咧，就俾你落去自己嗰個宮位嗰度，即係報應翻嚟俾你嘅。咁即係有時候你會見到喂，有啲人點解佢自己做完壞事咁啊父母出事啊？因為可能嗰啲地空地劫就喺父母宮，啲仔女出事可能就因為喺地空啊，地空地劫就喺子女宮咁樣。所以有啲時候咧，呢個唔同啊，呢個喺翻自己本命啊嘛，咁即係有咩事就自己食晒啦咁。所以有好多時候咧，我哋睇即係紫微斗數或者八，即係好似 Kelvin 師傅睇八字咁樣啦。咁好多時候咧，其實你係人生係有得選擇，亦都可以做好事嘅。咁當然你最後為咗要賺到錢，為咗要爽嘅而做壞事，最後結果就做到咧，連自己都死埋啦，又累死埋屋企人啊。咁即係自己諗下咯。因為其實原則上，即係呢啲星，尤其是空劫，我哋入三合咧喺本命咧，即係絕對係要。即係希望你做多善事嘅。Even 你睇下Elon Musk 啊，或者李嘉誠嗰啲，你見佢哋咧係瘋狂做善事嘅。當然啦，你話佢嗰啲係假，咁喂大佬假得嚟，人哋都俾錢做啊嘛，你明白？即係有啲時候係就算發財納品，點解咧？需要立發財納品啊？因為有啲人係本命係有呢啲星嘅，而且個構成咧係需要你去完成佢，即係做啲情況。係哦，你唔幫手做啲地空嘅嘢，即係例如幫手去即係散財，為咗他人散財，為咗善事散財，你唔做嘅，即係嗱揀咗其他，咁咪領嘢咯，係咪？所以有啲好多時候咧，我覺得真係好同意啊 Kelvin 師傅，因為人生咧係有得揀嘅，咁但係佛咧佢揀咗其他嘢，咁啊最終就變成咁啦。好，Kelvin 師傅有咩補充先？唔係個八字就差唔多啦，係啦。咁但係即係如果純粹咁講就，即係而家我哋今日都仲係話香港係即係三號風球嘅，係啦。咁即係咁講啦。當然有好多朋友話喂，即係揭陽係嘛嗰個村咁啊，係啦，即係唔好傷及無辜係嘛，好多小動物，其他嘢係咪其他人無關嘅？咁嗱，即係坦白咁講，可能我聽個故事咧，即係我其實好少咁樣講故事啦，但係。即係個故事就係我聽過就係，有個巴士司機係女司機係嘛，遇到一堆劫匪就捉咗個女司機去強姦，咁而架車上面係冇人制止，除咗一位男士。咁到最後尾時候，呢位男士就俾呢個女事主趕咗落車，即係佢強姦完之後啦，咁啊跟住就個司機繼續上翻車揸車，咁其他人就當冇事發生過。咁而呢個男士俾佢趕咗落車，咁啊成車人咧個女事主咧就去自殺，咁啊即係好坦白咁講，即係當一隻狗媽咪係遇到咁大劫難嘅時候，會一定有呼叫嘅，而全個村住喺附近嘅人係冇人出聲去制止呢5個惡魔嘅惡行。咁你覺得嗰啲人有冇共業咧？係嘛？即係有時。我明啊，即係大家話，其實唔係關佢事嘅，唔係佢直接做嘅。但係即係嗰個文化底下，即係可能話，仔大晒嘅，或者再加埋係嘛，怕咗佢，怕佢老豆，怕佢老母啊嘛，咁所以費事煩噶嘛，係嘛？咁你基本上你咪同佢係冇分別咯，做緊一樣作業嘅行為咯，係啦。咁所以即係唔好話喂。上天唔會將報應落喺一個錯嘅人身上嘅，我反而即係咁樣諗啦，係啦，即係個結果其實係點解會搞到咁大鑊啊？甚至今次啊唔死，咁啊下次再嚟，係咪個天一定會收你嘅？就係睇你個運係幾時行衰運嘅啫，就唔好咁得意。係啦，即係你唔能夠匿世都匿喺揭陽咁簡單。係啦，咁啊係啊，其實我差唔多講得啦。嗱，我而家冇恐嚇成分嘅，純粹咁講啊，即係個天係會收嘅，係啦，即係人惡人怕天不怕啊嘛，係咪？係嘛，阿文師傅。咁啊係啊，咁其實你成條村講真啦，你作為嗱，即係我覺得係鄉村又好啦，即係唔係話因為佢哋見識少嘅問題，因為其實好多時候狗咧係人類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咁其實基本上咧，我哋農耕文化好需要狗隻去幫手噶嘛。咁其實原則上天生咧呢啲狗咧係
係好幫到人類手嘅，亦都係農村裏邊好受歡迎嘅。如果唔係佢一開始點解會有人即係算係有人餵養啦？咁但係喂去到咁大鑊，即係一隻村狗俾咁樣俾自己裏邊其中一個細路，即係幾個細路去整死咗，都冇人去理咧，其實都幾奇怪。即係其實我聽即係喂，就算 even 係香港啲原居民村咧，都我諗都唔會咯，最多即係大家都會去發癲鬧下嗰個人做乜嘢事咯，或者係即係發生呢啲事，即係大家會嘈嘅。咁但係喂你去到咁樣，仲要唔係一啲即係你話攞咗去即係好似以前咁攞咗去食咗咁啊，真係冇辦法啦，係咪先？你真係變態啦。咁但係冇去到咁誇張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呢件事咧，喂村裏邊又好，或者係即係小朋友。即係嗰啲所謂小朋友啦，或者乜，我唔覺得小朋友啦。你諗到啲咁變態嘅嘢，即係我覺得你仲大過我啊！即係我覺得我自己都小朋友啊。喂，如果佢唔係做呢樣嘢，佢呢支五星紅旗去燒，就拉 Q 咗啦，係咪先？根本你而家用呢個方法去，即係因為有印星嚇，即係可能佢個八字似頭先個八字喎，有印星去保護佢啊，係嘛？有庇護係嘛？所以咧就可以係嘛？作威作福，恃強凌弱係啦。係都係嘅，都係。係啦，但係你嘅印星係咪一定係長期喺度先？係嘛？即係不如咁講啦。不過多嗰句啦，咁啊，喂，咁人生就你自己揀噶嘛。你中意揀一啲咁作啲發癲喺度搞事嘅事，咁即係自求多福啦，係咪先？即係講真嘅，咁你唔好以為咁樣好好玩、好開心，咁到時候將來你真係有報應清算落嚟嘅時候，你啊真係特別開心嘅。即係好似我頭先講嘅嗰啲，喂，子女宮。父母宮、朋友宮或者兄弟宮或者咩好多情況，你可能係突然間伏一聲個劫係來自錢啊、工作啊、本身個命途啊，或者遷移宮啊，或者好多情況俾人連累啊。咁喂，呢啲劫咧，即係我哋好似講呢啲充電寶咁啊，你做呢啲業力就充足呢兩粒星咧，咁佢翻嚟回饋你嘅時候咧係特別勁嘅。講得非常之好啊！係啊，即係你玩充電寶嘅，咁你中意翻嚟回饋你嘅，咁你咪好似頭先我哋啲12宮位裏邊嘅任何一個日位，你出咗事，到時候可能係你好凄涼，都冇人理你嘅。即係我成日講嘅，喂，你做善事就係為咗令呢兩粒星咧就唔好充電嘅啫。即係我有時候都咁講，咁所以你充足呢兩粒電，到時候嘭一聲爆翻落去你自己屋企人、自己工作事業田宅呢啲嘢，到時候咧。唔好話冇人可憐你啊！大家都只會恥笑你啊！所以真係人生記得啊，交叉點上邊真係諗清楚，做嗰個壞事係咪真係冇報應咧？啊，其實我覺得唔係嘅，尤其是我哋睇命理都見到啦。好，喂，今日我哋時間差唔多咯，咁我哋下一集我哋再講下，為大家帶嚟其他命理故事，好唔好？係啦，咁好啦，多謝晒大家，咁下個禮拜再見。多謝，好，拜拜，拜拜。